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做呢個 MBTI 測試。對上一次做好似已經係10月尾嘅事，上年應該已經有成半年喎，仲然後我哋而家嚟睇下，應該係上次做嘅結果 ENFP， 跟住你睇下，其實我外向同內向差唔多嘅啫嘛，唔係差好多啫，係咪？咁我哋就直接開始吧。睇下先。冇去到好，冇去到，我冇去到好中意，但係識新朋友唔錯啊。然後係，我生活空間一般一般，偏差，有少少亂間房，好猶豫，我覺得成日做 MBTI 嘅時候都真係會覺得都有咯。拓展人少少同意，對某一啲真係覺得有少少驚，有時要去識新嘅人，見到一啲唔識嘅人，跟住會覺得有少少社恐。雖然係 E 人，但係我係社恐 E 人。可能今日做完之後係 I 你係咪？善於謀劃優先級，早完成，有時係 deadline fighter。無強無從。同意。最中意擺爛，冇呢件事。覺得一般。有時中意同人，有時中意自己。當同一啲唔熟嘅人就會中意自己，但係同一啲比較有共同話題嘅，可能就會想要一齊。但係有時又希望自己一個，需要一啲距離，但係距離又唔可以太多。好怪啊，講到我活潑開啦。Kelly 話係E啊，但係其實連老師聽到我係嗰陣時，老師聽到我班主任聽到我係 E 人，跟住佢都嚇到咯。其實有時喺人哋面前表現得好 I 咯，但係唔知點解係 E 人。其實要睇係咩人咯，啱啱認識要睇識到咩程度嘅都，我做唔到咯。其實可能可以傾到兩句，但係唔可以去到一個真係冇去到超好嗰啲咯。但係可能又要睇喎。我同另外一個 friend 啱識嘅時候，即係其實同班啦，跟住真係對話嘅時候，其實我哋係傾得好開心啊又，即係我覺得要睇話題咯都。如果係傾嗰啲可能動漫或者真係我會中意嘅嘢嘅話，我就可以傾得好咯，即係我就可以好似老朋友咁樣不停狂傾咯。如果唔係就唔得咯。哇！呢個係我啊！你知唔知以前咧小學嘅時候啦，跟住我阿媽就即係我係通常會拖時間拖到我媽翻嚟先做功課，但係跟住我可以可能1-2個鐘入邊好快去做完，但係跟住其實我個即係嗰啲朋友嘅阿媽都話，其實我好勁啊，因為可能佢哋係我啲朋友係翻到屋企就要做功課，跟住做即係同我差唔多時間完咁樣，但係我可以拖到我媽翻嚟先開始做，然後我仲可以好快做得晒。其實好勁咯，某程度嚟講。其他係會乜嘢？其他會出男定女嘅啲頭像咁樣。死啦！我又開始諗下啲奇怪問題。ENFP，你睇下嗱，我又內向咗啲啦，定係咪？而家我又唔天馬行空，我而家又好天馬行空。奇怪咧，跟住點解要咁怪咧？都係條線。天馬行空係咁少，然後之後係咪 bug 咗？你哋點解咁怪？佢條線就調轉咗啊！即係俾呢個，其實又變咗，唔係喎，前面都一樣嘅，竟然後邊 AT 唔同，竟然啊，前面竟然一樣，竟然呢個係我冇諗過嘅，好似我第一次做同呢個應該第二次做呢個，I mean EN 即係嗰個新嗰轉呢個應該第二次做嘅係，同我第一次做嗰陣係唔同咯。跟住而家又哇竟然一樣係
最後嗰個咪咪唔同，好冇估到，好啦，咁今日就去到依度吧，拜拜。